生活要達到呢一個零污染，喺呢幾集裏面咧，我哋嘅環境同埋環保同埋空氣專家 Michael 咧就已經話俾大家聽咧，吸多啲新鮮空氣對身體咧就會好啲。我哋亦都已經認識咧，原來空氣裏面咧好多浮油嘅粒子，係呢啲係媒體嚟嘅，係啊，係嘛？好似譬如傳播病菌咧，基本上都係個空氣質素影響到嘅。嗯，因為點解病菌同埋病毒咧，基本上咧佢自己唔會傳染到嘅，好多時，尤其是病毒添。我記起就係話，即係大家都唔想再次發生嘅沙士呢樣嘢，即係驚動晒全球嘅衛生部門嘅啦。係啊，佢就做出咗個報告㗎嘛 ，Michael 係嘛？係啊，佢做咗個報告咧，其實咧沙士咧，你有冇留意到淘大花園嗰個 case 咧？係啦，佢個 P trap 有問題啦，即係嗰個鵝頸嗰嗰度去水污水嗰度，座廁去水喉嗰度，嗰度乾咗啊嘛，都乾咗有空氣。咁咧佢咧變咗呢嗰啲 SARS 菌咧就喺沿住嗰條污水喉上咗去屋企上邊。咁如果你空氣質素差嘅話咧，嗰啲咁嘅 virus 咧，佢就唔會話升走咗嘅。即係其實嗰啲過濾性病毒佢唔會自己周圍浮，唔會周圍浮唔到啊，因為直情係 evaporate 咗，我哋叫做蒸發咗，蒸發咗，因為太輕啊。係。咁如果你空氣質素差嘅話咧，入邊有啲懸浮嘅微粒喺度咧，佢就會附咗喺懸浮微粒上邊。媒體者就係講呢樣。係啦，咁就即係空氣質素差啲，咁就會經過嗰啲媒體咧，直接入你呼吸道啦。咁感染就係咁樣嚟嘅。所以好多時咧，譬如好似我哋沖廁所咧，盡量冚埋個座廁好啲啊。而家根本咧呢個公民教育都係話俾大家聽，好多醫院咧都提醒大家咧沖廁嘅時候咧應該係冚低咗個板。係因為嗰啲水蒸氣咧會彈到幾尺高㗎，6尺、12尺高好似話。係啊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如果你空氣質素差咧，如果入邊有病毒或者某啲問題嘅嘢咧，就會經過嗰個微粒咧入咗你個身體裏邊嘅。咁咧就會直接有病啦，感染到。其實而家另外好多人都關注嘅咧，就係嗰個叫做禽流感啊。係。暫時我哋都會覺得佢都係影響住一啲即係禽畜啦。係。但係將來會點？而家正在研究。當然希望唔會影響到我哋人。唔會變種或者唔會經。係啊，呢個好緊要㗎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禽流感係一種感冒菌嚟啫嘛。係啊。不過入咗禽畜嗰度變咗種。咁如果人類中招咧，冇得救㗎。咁嗱，如果再講嘅，我哋會遇到嘅當然就係普通嘅感冒菌啦，都係靠空氣咧嚟做一個媒體，空氣污染嗰個微粒嚟做媒體嘅，嗰啲叫做 virus。成日講緊一樣嘢咧，就即係防範於未然啦。以上種種嘅因素，經過空氣嘅污染、微粒浮油，令至到傳播一啲細菌，或者令至到我哋有病毒或者有感染。有乜嘢辦法可以解決？係咪就係靠上一次你所講嘅喺間房嗰度揾一個過濾器，全屋校一個過濾器就已經足夠咧？我個人認為咧，就係話咧最好咧就會裝一個叫 HEPA filter 啦，好似上次講過啦，一個生化武器超微粒過濾嘅淨化器咯。咁譬如好似香港SARS 嗰段時間咧，咁咧就曾經咧就買咗一部300幾部。300幾部。我左手邊呢部機。就去防範沙士傳染嘅，點樣？佢點樣防範㗎？嗱，其實咧可以睇睇呢部機咧，呢部機咧其實咧佢就話HEPA filter 嚟嘅。係。咁咧佢咧就會喺上邊咧有個整個象鼻咁樣樣嘅，即係會係改裝咗少少啦。一個桶有一個象鼻咁出嚟。係。咁咧就會咧當醫生去睇病人嗰陣時咧，佢就因為驚佢會噴啲嘢出嚟或者咳嗽啊，佢就會將呢個象鼻對住個病人嘅。咁咧當個病人一咳咧，佢就唰一聲吸咗嗰啲病菌入咗入邊㗎啦。咁咧就過濾咗出翻嚟，即係一個幾有效，非常有效，因為已經證明咗係有效㗎啦。咁所以佢買咗300幾部醫管局，就係為呢樣嘢嘅。係啊，就為沙士嘅問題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我從咁多集裡面咧，我都知道好多嘅專業人士咧都開始會留意，或者根本上嗰個空間工作空間係需要嘅。例如你講過話，譬如話牙醫啊、醫務所啊、醫院咧，會唔會用呢一種咁樣嘅儀器嚟幫助咧？有，因為都係依個，因為嗱可以試一試個效果先啦。係，好嘛？試一試先。係，同我上一次咁樣試法啦嚇。係啦，我認識呢部機㗎啦。好，睇睇今日呢個好似個探熱針咁嘅，基本上咧就係試空氣嗰個我哋叫做 particle filtration，即係個懸浮粒子有幾多。係啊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呢個錄影廠因為開着咗㗎，正話，所以咧就又減低咗。又減低咗啦。嗱，咁我哋咧要試下機個效果咧，就要淨要擠埋去嘅。係，梗係啦。exactly 試一試幾多啦？因為佢出翻嚟嘅空氣係啦，佢會6秒鐘咧就 check 空氣一次。嚇，6秒鐘。嗱，跌緊啦。咁通常我哋話咧低過1000嘅懸浮粒子為之好。嗱，呢個機去到0嘅，即係1粒都走唔過，
換句話嚟講，係呢部機嗱，大家即刻睇到嚇，即刻變嘅離開呢部機，佢出嚟嘅空氣真係零污染喎。係啊，無污染啊真係。哦，我好有興趣，知道呢部機係點樣樣運作嘅先，結構先，係點樣㗎？嗱，其實咧呢部機咧好簡單，呢個咧最頂嗰部咧，我哋叫做 HEPA filter 啦，就呢個真係話將啲 virus 咧攞走㗎啦。最後嘅一個層次啦，係啦，咁咧呢一個咧中間呢個層次咧，就係咧我哋咧叫做碳過濾咯喎。你捧一捧好重㗎，啊 ，OK，都10幾20磅㗎。咁咧就去嗰啲 chemical 啊，同埋嗰啲有問題嘅即係味道啊，種種咧，因為佢係碳過濾。係，仲有一層咧，就去埋咧嗰啲微粒嘅，可唔可以睇到啊？睇到 ，OK，得3層，成個蒸籠咁喎。係啊，由底部一路吸上嚟。同埋頭先我哋留意咧，當你一開着嘅時候咧，唔單止係零污染咧，因為我哋 check 到，係更加仲有一樣嘢感覺啫，佢係冇聲，我聽唔到聲。佢因為有經過個測試咧，係喺1至3個 speed 嗰陣時咧，係完全係你聽唔到嘅。噪音都減低咗。係啊，咁你可以即係喺瞓覺嗰段時間開嗰個 speed，可以校個速度嘅嚇。呢部機係咪呢個就係名稱啦？叫做 IQ Air。瑞士出㗎呢個。瑞士出嘅 Intelligent Quotient Air， 即係話嚇智能機嚟嘅。智能。係啦。周圍擁都得嘅喎。佢下底有4個轆，有 remote control 啫嘛。哦，有遙控㗎。瑞士設計嘅嘢係唔同啲嘅。咁即係話，如果真正要達到喺一個空間啊，無論你係居住啊，或者係一個即係寫字樓都好啦，即係專業人士你講話，即係香港醫管局都特別訂牙醫啊、SPA 啊、髮型屋啊，都用嘅。因為你知唔知髮型屋都有問題㗎？因為髮型屋譬如你啲chemical 啲噴發劑啊、染髮劑啊，全部都係化學物質嚟㗎嘛。都因為佢一定要令至到嗰個環境咧。更加清晰。係啦，可以啲 chemical 唔會話俾啲客人吸到啊，因為長時間噴呢啲 chemical 嘅嘢咧，唔係唔好話啲客人啦，髮型師有時可能。咁個僱主都為啲夥計着想。梗係要啦。佢服務範圍有幾大咧？呢個大約咧由大約係1500尺左右度啊，就已經得㗎。係啦。譬如喺屋企嚟講，你即係個 main floor 咯。第2層嗰度，主層嗰度咯，咁都可以吸埋上面啦。係啦，慢慢吸埋上邊咯。呢樣嘢咧，我就又要認識啦嚇，因為 IQ 低嘅時候就要記住啲 IQ 高嘅嘢，叫做 IQ Air。下一次你 IQ 唔低，下一次我哋繼續咧請 Michael 咧同我哋講講點樣令至到我哋生活咧係零啊，係乜都冇。我哋所講嘅咧就係冇污染嘅。記住下星期3收睇啦嚇，唔該晒 Michael。唔使，拜拜。